香港呢個咁美麗嘅城市，除咗繁華忙碌嘅一面之外，仲有好多地方值得大家慢低腳步去欣賞一下。今日就由兩位朋友帶大家去了解一下三門仔新村嘅過去歷史同埋現在嘅風貌啦。喂，善叔，最近有冇去過三門仔啊？有啊，上個禮拜先去完嚟，幾靚㗎。你仲記唔記得三門仔喺邊呢？當然記得啦，三門仔以前係一個漁村嚟噶嘛，環境優美，海景更加一流啦。係啊，三門仔嘅歷史真係好值得了解下㗎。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啊！善叔，我哋到咗啦喎，呢個三門仔小巴站喎，你睇下周圍嘅景色幾靚。咦，有叔，呢度有間教堂喎。話說以前咧，呢度傳福音咧，用隻福音船嘅，咁去周圍啲村落嗰度傳福音。自此之後咧，因為呢度咧越嚟越多居民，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起咗間教堂俾佢哋，係方便啲村民嚟呢度崇拜咁樣嘅。咦，有叔，呢條路咧就係去咧馬屎洲嗰個地質公園嗰度噶。咁同埋嗰度亦都有個村咧講解翻三門仔村嗰啲歷史嘅。呢度好多遊客喺呢度周圍行下噶喎，不如我哋邊行邊講啦。好啊！有叔，你睇下呢啲咧就係當年政府咧為啲村民起嘅屋嚟噶啦。咁呢啲屋咧全部咧間黐埋晒一齊，咁樣佢哋咧啲鄰里關係咧就咁樣打成一片噶啦。佢哋話說60年代政府要起嗰個船灣淡水湖，咁啊將灣裏邊嗰啲村落咧就搬嚟咗個淡水湖嗰邊，咁啊搬到嚟呢個大埔海鹽田仔村，咁成為依家呢個三門仔新村啦。隨住而家咧養魚業啊、養豬業咧慢慢咁式微咧，呢度村落嗰啲後生仔咧都出咗去打工，剩翻低而家啲老人家喺度咧享受翻寧靜嘅生活。三門仔唔單止係一個旅遊景點，仲有好多文化遺產需要我哋保護。都係㗎，而家越嚟越多人都關注我哋香港嘅本土文化。你睇下呢個日落幾靚，真係令人心曠神怡啊！係啊，但我心裏面有個憧憬，希望可以香港嘅文化保育可以再做好啲，希望可以多啲本地同海外嘅人多啲了解我哋香港嘅歷史背景。係啊，三門仔係我哋文化嘅一部分，我哋應該要好好保存佢。係啊，希望可以多啲人可以關注、守護住呢個咁美好嘅淨土。我哋要好好努力啊，讓我哋下一代可以好好享受呢個咁正嘅地方。